如果你見到題目咧係講某樣嘢係另一樣嘢嘅幾分之幾，佢話有個數咧，佢係邊個的幾分之幾？你嘅做法咧就係咧，我哋咧話例如果我俾啲真實數字你，如果20係100嘅幾分之幾，你會點做？20是100的幾分之幾？答案係你畫條線啦，你會咁做。20係100嘅100分之20，然之後咧你就約咗佢，就做到㗎啦。我變成一個符號，呢個係正方形，長方形，呢個係三角形。三角形係長方形的幾分之幾？你個示後邊嗰個咧擺分母，前面嗰個擺分子就 OK 啦。有冇問題咧？咁呢個示咧，其實理解為咧，佢其實個比例啊，或者你話佔佢幾多？如果三角形係細過去嘅，就會容易啲理解；如果三角形大過咧，會難少少理解。如果你話呢個係佢佔佢幾多分之幾，所以我覺得咧，你唔好諗咁多，你淨係話示咧後邊嗰個係擺分母就 OK 啦。你唔好諗咁多，你真係萬一考試，我完全個腦一片空白，我都唔知做緊啲咩。示後邊嗰個擺分母，呢個擺分子就 OK 啦。但係有一個問題，如果佢嗰兩個數唔係整數咁點咧？假如佢嗰個數係分數咁點算咧？答案係你照做，但係你將呢個分數線變成除號。咁除號咧，分子擺上邊，分母擺後邊。好啦，我哋再嚟一次啦。既然示後邊嗰個咧係擺喺分母，呢個係咁樣。咁我哋話佢係佢幾分之幾咧？就咁樣做。然之後咧，除號嚟㗎嘛，攤開佢咯，咁就得啦。咁有條題目喺嗰度，大家可以睇下做一做。我再 send 翻俾大家，咁你睇一睇，因為呢個數咧就係嗰條題目嗰度嚟嘅，咁就 OK 啦。